91集咧，139集咧，就係講緊小巴嗰個牌價生存啊、黑幫控制斬頭嗰個問題。咁都略略提過下咧，就係話運輸署咧處理嗰個交通運輸度咧係有啲要改善嘅地方。今日咧又想講一講咧，所謂白牌車，即係而家好多人叫嘅 Uber 啦嚇。咁啊，可能有啲年青嘅朋友啊，唔知咩叫白牌咁。咁啊，以前咧就有啲叫白牌啊，有啲叫紅牌啊，有啲叫黑牌咁樣。咁啊，講一講白牌啦，因為最多人講啊嘛。白牌咧就係車頭同車尾咧都係白色嘅底牌，黑色字。咁啊，代表咩咧？代表私家車啦。咁頭先講個紅牌又係乜嘢咧？咁就紅色牌，就白色字。咁啊，代表載客嘅商用車咧，係載客嘅嚇。咁啊，仲有一種叫黑牌啊。咁啊，黑牌又係咩咧？黑牌就黑色底啦，白色字咧，就係貨車或者係叫商用車啦嚇。叫咗咁多年咧，叫下咧，就黑牌同紅牌咧都少人叫啦，叫翻白牌啦。叫白牌咧，咁啊而家私家車都係白色牌噶啦，不過後邊變咗黃色啫嘛。原因就係白牌車咧就係唔准收錢嘅，你可以載朋友，或者你好心嘅載啲人做義工都得，但就唔可以收錢。咁啊，琴日啊放蛇啦，有幾個啦嚇。咁我想講一講，其實白牌車就應該係好早期啦，幾十年前都有噶啦。咁好早期幾十年前都有遺留落到嚟，點解未解決咗呢個問題嘅咧嚇？或者我又睇翻當時同期嘅所謂犯法嘅嘢啦嚇，咁就講得輕微嘅啦。咁有啲咩嘢咧？就叫炒黃牛飛。咁喺戲院嗰度咧就買晒啲飛，你要咧就加幾蚊啦，嗰時都係幾蚊呢張飛啫，加幾蚊就買張俾你。咁啊叫黃牛飛啦，但係犯法嘅喎，記住喎係犯法嘅喎，亦都好多人拉嘅喎。咁啊後期啊有啲咩大賽啊、足球賽啊或者演唱會咧都有黃牛飛，咁都係犯法嘅喎。咁啊原則上講原則咋嚇，你買張飛唔睇咧就你嘅事。咁你轉讓俾人咧，如果送就我唔知點啦嚇，送我就唔清楚啦嚇。如果轉讓俾人收個錢嘅咧，就叫黃牛飛。咁啊後期搞下咧，有啲就叫實名制啦嚇。咁但喺嗰個同期嘅年代嗰時，仲有一種咧類似黃牛飛係乜嘢咧？就買樓啊，買樓買到咧要瞓街嘅喎。當年幾十萬一層樓，我講緊40幾年前啦，幾十萬都好緊要啊！一個有幾十萬嘅業主，竟然要喺街瞓2、3日喎，好似個乞衣咁喎，係咪世界奇聞啊？全世界都冇啲有錢人走去瞓街㗎。原來係咩咧？原來一個好叻嘅地產商。呢個好叻嘅邊個咧？你哋諗一諗啦嚇，好叻啊！就揾啲人咧，特登排隊，做到旺晒市，瞓晒街，上晒報，咁咪引好多人嚟咯。咁原則上咧，呢個係佢嘅經營手法啦，即係抵佢咁有錢啦嚇，抵佢真係世界咁有錢啦。咁問題就出現一樣嘢啦。排隊嗰啲人咧，其實都係嗰啲古惑仔啊、紋身佬啊、不務正業啊，望個樣自己都揾唔到飽飯食啊，點會有錢買樓咧？咁我讓個位俾你喎，
咁初期3幾萬啦，咁後期就10萬8萬啦，再後期再多啲啦。咁呢啲係咪炒黃牛飛呢？政府唔理喎，政府到而家都未拉過一個排隊買地產嘅人，話係告黃牛飛嘅喎。咁呢個係咪政府嘅不公平呢？對大財團同小市民，大家都犯法噶啦，係咪不公平呢？咁當然啦而家樓價跌咗啦，你唔派叉燒飯都冇人落去睇啦，真係你去到冇茶點招呼我諗都冇人嚟啦，所以就冇人排隊啦咁又另一樣嘢產生咗咯，新科技嘅發生呢，就有種叫 Uber 都係白牌，不過佢又唔係直接收你錢。咁頭先我都講過啦唔收錢，唔直接收錢，係咪犯法定唔犯法呢？如果根據政府放蛇嘅，你唔直接收錢都係犯法啦，係咪？如果唔係嘅，都唔會放蛇啦。因為私家車呢，有個證件叫出租許可證，你可以去政府申請。首先你架車呢，淨車價，以前嘅淨車價好似係要超過40萬嘅級數嘅車先可以申請，即係啲咩呢？即係酒店啲靚車啦酒店靚車咪有資格申請咯。所以酒店啲靚車呢，係價格都貴嘅，因為佢本身未登記稅之前，佢都要一個資產值先可以俾你。咁而家做成一個 Uber 呢，就係人都做得噶咯。佢哋又冇客運證啦，更加唔使講咩載客保險啲嘢，更加唔好再講啦咁點解政府又唔理佢哋嘅？每一次要啲的士團體出嚟嘈生晒，然後先執翻兩個死雞。咁再講，又點解啲人中意坐 Uber 唔中意坐的士呢？原因就好多嘅，原因好多嘅。當然啦，部分原因就的士司機揀客啦，一啲經常都有見報噶啦，的士司機揀客。另一個原因呢，我就聽嗰啲有錢朋友講，就係話如果你叫架 Uber 呢，有咩事去揾到個司機，你搭架的士有乜嘢事呢，你都唔知佢坐邊架車，咁變咗嗰啲人呢，就喺嗰個安全保障呢係多少少。咁亦都有啲人同我講嗰樣嘢點樣呢？有時可以不停咁坐不停嘅私家車，因為啲私家車都幾新淨，尤其是多數電動車慳油嘛。咁俾人感覺上就係話，我坐架新嘅電動車嚟見朋友，俾啲街坊朋友見到呢，咦，好似我都有啲有錢朋友喎。啲朋友見到我，咦，原來我都有啲有錢人送我車喎，或者我呢個係咪你嘅司機咁？有少少虛榮啦，少少啦。如果坐的士俾人感覺上唔係啦，坐的士你可能真係100幾十就叫到價啦。咁何來有虛榮呢？冇晒虛榮心啦。咁政府喺呢次之中，的士團體嘅壓力之中，佢又執幾個。咁如果的士團體唔出聲啦，咁大家又唔做嘢。如果再升級啦，社會又混亂。咁點樣解決呢？另一方面就係個個都坐 Uber 嘅，咁的士邊個坐呢？的士牌價買翻嚟好貴喎，嗰陣時高峰嗰時互相炒幾百萬啦。曾經我印象中幾十年前唔知乜嘢原因，一件事好特別嘅，1000蚊係同運輸署投咗嗰幾十架新架的士，1000蚊一架，我就唔記得咩事啦，因為太耐啦，因為嗰時冇人要，咁1000蚊，咁都係拍賣價，都係投標價，係嘛？同你嗰啲 Uber 係零嘅嚟講，
咁人哋都係經過一個合法嘅投標先攞到嚟啦。你唔好理人1000蚊，當時點解政府1000蚊都照批咧？呢個就唔好問點解啦，呢個問點解多餘啦。合法就係合法，唔合法就係唔合法。咁政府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政府又唔夠膽同 Uber 開刀，淨係捉啲的士佬黃格落車揀客搞埋啲咁嘅嘢。咁當然佢哋唔啱。我話俾你，佢哋一定唔啱。但執法係咪公道咧？如果 Uber 管制啲，唔好俾亂咁嚟，咁的士犯法咪照告佢咯。原來 Uber 管制之後唔夠車用嘅，咁咪發牌咯。夠唔夠車用嘅點知咧？牌價不斷升，不斷咁升，咁你咪知道唔夠車用咯。咁但係你睇下而家上網睇下啲牌價，幾乎日日都跌，日日都跌。係咪香港人少咗好緊要咧？又唔係，只不過多咗一種叫白牌車。咁如果嗰個問題係惡化到咁嘅情形之中咧，好多嘅利益嘅投資者咧就一定係深受打擊啦。好多所謂咩的士大王小巴大王我相信都要賣樓救命啦。有得賣就冇所謂喎，冇得賣嘅俾財務公司拍賣嘅車咧，我諗佢哋都係要清盤度日啦，去社會福利處順便講一講啦有咩問題去社會福利處啦，就好過燒炭啦，千祈唔好燒炭啦，社會福利處有飯食。政府係咪希望睇到一樣嘢，就係話啲牌價冇人要，財務公司瀨晒嘢，客戶破晒產，係咪要搞咁嘅嘢咧？咁當然絕對唔係，政府絕對唔係咁。但係如果唔係咁，你又唔會打擊啲白牌車。白牌車如果講緊如果有交通意外，個乘客嘅保障去咗邊咧？交通意外經常都發生啦，唔係咩新鮮嘢啦。唔好講得交通意外好似話你講啲好極端喺隻雞蛋裏邊挑骨頭唔係咁解。真係有交通意外咁點咧？咁你可以咁講嘅，坐白牌車嘅人預咗啦，佢明知犯法都坐，佢預咗啦。咁係咪明知犯法預咗嘅政府就可以唔使理咧？咁我哋講到呢度，再諗一諗，而家的士就話要升級，嗰時早輪的士司機放蛇又告白牌，話佢違法，白牌又反告的士咧就周圍落客，咁你係咪搞到好似一個戰場咁，搞到互相督背脊咁咧？咁我希望大家睇一睇。不過我個人意見我就未坐過 Uber， 我個人意見最好就唔好坐。原因係乜嘢呢？冇保險，冇保險呢樣嘢呢，係冇人負到責嘅。千祈唔好講有事我孭，你憑乜嘢孭啊？所以正正規規咪坐個的士咯，唔夠錢嘅咪坐巴士咯。點解做啲犯法嘢呢？好啦，多謝各位。